豬手麵應該打包翻去攞我屋企嘅等離子電視睇個狂飆。法式鵝肝應該大家都食得多吧？今日帶大家食法式豬肝撈麵 ，Let's go！ 呢間嘢個名都幾特別㗎，好面線，好面線即係我哋呢邊嘅話叫啲似曾相識咁。老細新年好，整個嗰個清湯腩撈麵，定嘅法式豬肝。豬膶未有喎。嚇，豬膶未有啊？咁點啊？仲有乜嘢啊？咁啊，整多個豬手麵啦。即係平時嚟食要10點先有嗰個豬膶。係嘅。就係我嚟先係係嘛？咁啱咁嘅啫。搞笑啊！仲話過嚟食法式豬膶，10點先有，第日唔好好似我咁早嚟啊！真係冇啊！師傅有冇個豬膶啊？可唔可以煎份嚟啊？聽日走啦。你聽日走咩？係啊。聽日邊度啊？聽日唔喺廣州啦。你之前唔喺汕頭啊？啊？你之前唔喺汕頭咩？你又知去汕頭嘅？係啊，聽日走啦，聽日潮州。有冇啫？有整份嚟啊！真㗎。可以啊，不過可能未會達得到咁嘅要求。啊，得㗎啦，整份嚟啊！哎呀，過到嚟啊，冇得食嘅話有少少唔爽㗎嘛。我哋呢邊叫豬膶啊，嗬。係啊。哇！一落去就已經係變色㗎啦喎。通常都係1-2分鐘到咯。今晚都預住冇得食㗎啦。好彩。走啦！哇！噴完啲椰子油好香喎。係啊，呢個多咗。正常咧就係咁嘅份量。私人整多塊俾我。係。謝。今日早餐點得有啲多啊！清湯腩蒜蓉撈粗麵，最近追嗰個狂飆啊！見佢哋成日喺呢邊食嗰個豬手麵，今日都整翻個。今日專登嚟食㗎啦，爭啲就冇嘅呢個法式豬膶。清湯腩係塊到肉啊！記得撈麵咧，上咗之後要趁快食，唔好好似我咁整嚿拖晒。要攞佢呢個薑葱撈啊！多唔多啊？呢個腩？呢個腩好少肥㗎，雖然話清湯啊，佢有少少老過咗下嘅，好甘香。呢個就係煎出嚟嘅豬肝啦，食落係比較香嗰個椰子味嘅，因為佢俾嘅椰子油啱啱熟。嗰薑葱撈麵都好好食，好多呢隻牛腩。撈麵嘅話，單獨會配一碗呢個韭黃大地魚湯，就老細私人整嘅。唔單止係嫩啊，仲係好脆、好爽口嗰隻。真係佢切得咁厚咧，要先有咁嘅口感。咁控口食成分咧係比較爽嘅，塊塊都煎到咁樣，色香味俱全，裏面灑少少葱。每日卡點喺度追狂飆，除咗好睇，每次見佢食豬手麵咧都係好想試下豬手麵。今日專登整翻個豬手個皮咧係比較厚嘅，同埋爽口啲嘅。食鹼水麵咧，通常都仲可以俾呢個紅醋，少少就可以提鮮。因為聽日要出去啦，所以今日早餐嘅話就點得比較多，比較豐盛。一個撈麵，一個湯麵，跟住加一碟批嘅法式豬肝。呢個早餐嚟嘅，食到我好飽啊！豬手麵應該打包翻去攞我屋企嘅等離子電視睇個狂飆。可能又要去潮州一趟。如果知道潮州有咩好食嘅咧，可以評論區同我講。太多好食啦，仲未食啊！好啦，係咁，拜拜。